在看影片之前，不妨俾个 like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揿埋旁边嘅小铃铛，咁就唔会错过我第一时间更新啦。我系 Avis， 欢迎再一次嚟到跟着老师走。今集就嚟带大家睇下屯门公园里面嘅爬虫馆啦。喺爬虫馆出边咧，我哋咧就会见到一个好大嘅龟嘅石雕，识喐噶，佢有呼吸嘅，你睇下，佢喺度呼吸紧啊！我记得我入到嚟之后咧，我觉得每一个动物咧，我都好似系未见过咁样啦，即系我不停咁问我个 friend， 我话系咪假噶，唔识喐嘅？之后其实系好多都识喐噶咯。之后佢成日都同我讲话，诶、哎，当你觉得好新奇嘅时候，其实佢已经嚟过呢度好多次。之后，但系我真系觉得每一样嘢都非常之新奇咯，真系好得意咯，里面所有嘅嘢都。好啦，我哋去睇下大龟啊！睇下啲大龟。Oh my god！ 好大嚿。我已經見到佢哋，我知100歲嘅龜。除咗龜同埋豹麥壁虎之外，我哋再嚟發掘一下其他嘅爬蟲類動物啦。如果不是来了爬虫馆，我都不知道原来树蟒是可以又卷曲又是整条都是绿色的。我们再来看看 下一只，它一点都不像猪鼻龟，我觉得它的背脊很有热香饼的感觉啊，也都很可爱啊。啊，这条颈这么长就真的是蛇颈龟啦。不过佢个壳咧就真系唔系好似热香饼，啱啱嗰个真系似啦。到呢度就大家揾下啦，因为之后啲展馆我都唔系每一个展馆都揾到佢哋边度打边度，之后仲有好多唔同类型嘅龟嘅相，系啦，都系龟龟啊。然之后下一只就系绿色嘅条，噔噔噔噔，大家估下佢叫咩名？中国水龙，或者叫做长 X。我太难了。好，我哋嚟科普一下先，佢系读长 lip 色啊。英文都唔好，我都系。当佢咧唔冬眠嘅时候咧，成条烂喺度嘅时候咧，就好多围观佢。入到去咧，我哋就会见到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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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系龟龟。然之后呢个 area 咧就几乎全部都是龟嚟嘅。有啲咩唔同呢？就系嚟自唔同嘅地方啦，唔同嘅名啦嘅龟。啱啱个位出到嚟之后咧，会见到另外一个箱啦，大家可以去睇下系咩嚟。系啊，我个 friend 好热啊，佢唔系好想出翻去，因为呢度有冷气。嚟开始到依家，我不停咁问我个 friend 话：呢啲系咪假？系咪假嘅？即系去到呢一度咧，我都问我个 friend 系咪假？之后佢话系真噶，之后我信咗佢三秒咯。老师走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条片嘅你，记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唔好唔记得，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我哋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Say so.